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 Log 哥，9月26星期五落個波馬嗱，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要推介大家。喂，如果唔小心入咗嚟睇到我呢條片，或者睇到我呢條頻道，係你哋嘅福氣。如果你真係中意賭波啊，或者賭馬嘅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唔入會支持請我飲茶，我真係諗住出年加價，冇人玩就算數。只要反正我自己都舐到嘭嘭聲啦，唔使理人哋。繼尋晚全中之後，OK，前晚啊，即係星期三晚，全部心水中晒，OK。琴晚淨係輸咗一場奧沙桑拿半格啫，OK。重複一次我提供嘅心水啊，OK。嗱，伊高斯對布拉格斯特星隊嗰場，我就話我冇信心，我叫大家唔好買，個盤好奇怪，一個就主隊落飛，一個就客，即係我哋呢邊就客隊落飛，好奇怪，即係所以就我叫大家唔好買，結果個賽果都幾驚人嘅，主場讓半一仲要輸埋1-0嚇。OK 嗱，李二嗰場我叫大家唔好買盤啊，我真係冇信心開得出個上盤，但係你叫我提供下盤我又冇信心。呢場波我淨係夠膽叫大家買2球半或者2球半3嘅大嘅啫，結果3球搞掂。OK，咁啊另外亞士東維拉我叫大家上盤 OK 搞掂1-0。其實應該2-0嘅，邊個奧利屈堅斯射失個12碼，如果咪正常應該2-0嘅。不過 anyway 中盤就得啦，平半平半咁樣啦嚇。咁就另外就史特加嗰場我又係冇信心，我叫大家唔好諗啦。另外就格流嗰場我又話我冇信心嘅，結果又攞咗張紅牌添中，咁啊呢場唔關我事啦，贏和輸都我冇信心嘅呢場。另外就波圖啦，哇波圖呢一個款啊贏得問，去到差唔多補時階段先入啊，我好問水。不過其實全場嚟講兩邊都好均勢，因為始終波圖作客啦，結果1-0搞掂，讓平半嘅啫，只係咁中埋啦，中晒。咁就跟住就仲有奧沙辛拿就讓平半，就原本領先，臨尾俾人追和1-1，咁啊輸半格嘅啫，讓平半。咁啊另外巴塞 OK， 我叫大家唔好諗咁多啦，買巴塞好算啊球半兩就球半兩啦，冇計嘅。結果咧就3-1贏半格啦，叫做贏唔晒個半，但係都要叫贏啦，即係淨係輸奧沙桑拿半格嘅啫，平半，其餘全索噶啦。OK， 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唔 join 我亦都冇所謂嘅，唔 join 我會員支持下我。不過即係我冇咗動力，我就可能玩埋今季或者玩埋今年唔玩添，因為我都真係忙。陣間我特登早啲出片啦，因為我陣間我又要落去律師樓同律師同唔係律師樓會計師樓，又要落會計師樓同會計師好多嘢搞，好多嘢煩，又裝修又要整嘢。依家仲爭少少未整好啫，仲爭啲玻璃窗未整好。嗰日整咗燈啦嚇。OK，anyway 點都好。咁啊，講今晚先啦。今晚點解我講咁多廢話呢？因為今晚其實得3場波啫，得3場波啫。本來有場早餐波，但係我見到個盤非常非常唔對路，咁啊，亦都冇乜信心啦。唔講啦，就集中講呢3場，扎諗。OK，拜仁慕尼黑就對雲特不萊梅，馬會就由讓3球縮咗落嚟，讓2球半3球。不過我哋呢邊都係喎。本來都係讓3球嘅，依家都縮到落嚟讓2球半3球啦。咁轉咗盤之後呢，就應該呢，就低水啦。個拜仁，我哋呢邊就係嘅，真係嘅，但係馬會就唔係喎。馬會轉咗2球半3啊，仲要派個高水俾你喎。喂，真係呢啲大家商榷啊，真係大家要諗下點解會咁得意。你原本讓3球，你而家讓少咗半格。2球半3應該要低水啦，即好似我哋呢邊咁啦。我哋呢邊都係轉咗盤之後呢，就由高水變低水啦，8幾水啦。但係馬會仲俾翻個9-2水嚟，有冇咁着數啊？讓少咗仲俾個高水你 ？I don't know 啊。咁啊，另外就4球半中位數啊，入球就兩邊都8-5水。咁啊，我哋呢邊呢，本來都係4球半嘅，縮咗盤啊，縮咗落嚟4球半，咁啊變咗個大就熱啲嘅啦，低水啲，但係都唔係話好低嘅啫，都係講緊8-7-5水啦。OK， 咁大家自己諗下，好奇怪呢場呢盤，咁啊10隻半啊中位數，就個勢好低嘅馬會164，我哋呢邊呢，就所以唔會係10隻半噶啦，我哋呢邊9隻半，縮夠1隻添，10隻半縮到落嚟9隻半，咁啊變咗差唔多水位啦嚇，咁啊大就稍微熱啲咁多嘅啫，好低好少分別嘅啫，唔大分別嘅。咁啊斯特拉斯堡對馬賽，馬會就係馬賽讓平半。咁我哋呢邊呢，本來都係馬賽讓平半嘅，依家落到嚟讓半球添，落到嚟讓純半球，咁轉咗純半球就變咗高水啫。馬會仲係馬賽低水嘅。
咁啊兩球半入球中位數啊，咁啊168大好低水嘅。我哋呢邊轉咗盤啦，唔會咁低啦。我哋呢邊都係嗰句兩球半三啊，跳一格㗎啦，兩球半三中位數啊。咁轉咗兩球半三之後呢，咁就變咗個細呢就熱啲啊，低水啲。咁啊9隻半啦個角球，咁啊細低水啲嘅馬會方面就7-4水，但係都唔算好低嘅啫。我哋呢邊縮咗盤啦，縮咗落嚟9隻盤中位數啊。咁縮咗之後就差唔多水位啊，差唔多水位，稍為大熱啲咁多啫啊，唔係好多。好，跟住拉屎基羅納就對呢個愛斯賓奴小心啲啦，對基羅納我都追過佢一次啦，上次真係3連敗啊，主場真係唔係講笑，呢隊波真係唔知做咩事發咗癲。嗱，依家佢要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噶啦，基羅納讓平半，咁呢就個水回得好犀利嘅，馬會呢就由9水回到上嚟202水，我哋呢邊呢都係由2.05水回到上嚟2.1噶啦。客隊咧就落飛落到1.77，唔好低噶啦，低過8，我哋呢邊就叫做好低水噶啦。咁你哋都落飛嘅，落到嚟81水，由86落到嚟81，即係簡單啲講，其實係愛斯賓奴係客隊落飛嘅啊。但係愛斯賓奴作客未贏過㗎，咁就睇下你哋自己，即係呢啲波次係最多博和嘅，即係如果買下盤嘅話。咁啊兩球半中位數啊，咁啊差唔多水位馬會，我哋呢邊咧都係兩球半中位數嘅，個細熱少少嘅，個細熱啲嘅。咁啊9隻半啊，我哋呢邊都係9隻半嘅，馬會就對水嘅8幾對8幾，我哋呢邊咧就稍為9隻半，稍為個細熱少少啊，但係唔係好多嘅啫，熱少少嘅啫。OK， 好 ，anyway， 咁啊祝大家好運啊！咁啊聽日好多波啊，好多波，聽日就係5大聯賽翻晒嚟噶啦。聽日我盡量希望可以早少少起身，因為次次我都 miss 咗頭場嘅英超同埋或者意甲，因為意甲西甲頭嗰幾場比較早啊。咁我睇下我盡量早少少起身，睇下可唔可以趕得切出聽日嗰場頭場係曼聯，因為盡量啊，因為始終我收工翻到屋企11點幾，咁整埋茄哩卡啦食嘢之類，我成點幾2點先瞓得落床。OK，anyway 點都好啦嚇，因為呢場波係中午12點，咁我變咗可能要10點前要起身噶啦啊，咁我起身仲要食嘢梳洗啦嚇。OK，anyway 啦，點都好啦，我哋呢邊同你哋香港嘅時差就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啦。OK， 好 anyway 祝大家運贏多啲。今次禮拜日又有馬百哇，又有海外馬，又有日本馬，又有呢個德國馬，好忙碌啊呢個禮拜。OK， 好 anyway 祝大家運贏多啲，拜拜。